啱啱第3日嘅早上咧，咁啊，尋晚落完雨，咁而家後邊咧好多嗰啲霧，好似仙境咁樣。咁而家原來仲落緊毛毛雨。呢個教堂而家落雨咧，啱有霧又係有另一個 style， 後邊鋪咗一層白霧咁樣咧，成個剪影就好出啊！呢度有好多松樹嘅果實。呢度發現啲做目標嘅。呢度係飲得嘅水。清甜。瑞士糖同埋5點幾分。呢度有啲細。然後呢啲係有啲鐘啊錶。巴士有啲手工朱古力。呢度有個人咧，用5分鐘嘅時間上去換條裙，點知都俾佢趕到，爭啲趕唔切架車。要 Terminal 站，然之後搭呢個纜車上去。瑞士朱古力專門店咧，咁我發現個瑞士 Premium Chocolate 咁啊11法郎咧，有呢個136G，買嚟做手術應該1流。嚟，猜。哇！呢個好大喎，好大喎呢個，好似有咁快嘅喂，好快喎喂！
哇哇哇哇哇哇！哇！定喺度坐就得㗎啦。呢隻咩嚟㗎？咁點解咁忙？撲街！原來呢個核突污糟撲街。喂，收晒音啊！好靚喎！真係拍去後邊，藍天咁樣。好靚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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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幾乎360度嘅全景空纜車，係值得一坐。見到後邊景觀好開揚，同埋呢個咁靚嘅天氣好難得。咁上到去應該係都會見到靚嘢嘅。加埋啲草啊，陽光好靚。Elle vous emmènera directement au Jungfraujoch Top of Europe. La station du glacier de la Guerre 進入雲層之中咯。 point de départ pour les activités sportives. 哇！好癲啊 Beaucoup de plaisir.！My God！ 好似喺空中飛行咁樣。嚟緊前面呢個就係冰川河站，下面一直見到啲雪啊，係啊。咁嗰邊已經消失喺雲層之中啦嘛，係啊。好，準備到站啦。坐低先，哇咁快嘅，係啊。好，落車。呢度原來係2300幾米。哇 ，feel 到有啲凍啊！而家係，唔知佢哋帶唔帶夠衫咧？哇！一出嚟就見到好壯觀嘅景色啊！黐線。呢個就係少女峰啊！黐線，去睇啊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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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好凍，有太陽還好嘅。OK OK OK， 掂掂掂掂掂。哇！好癲啊！喺啱啱呢個冰河村站呢度落車咧，咁一出嚟咧就見到呢座雪山就係大家都識得嘅少女峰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少女峰嘅山峰嘅頂咯。咁啱啱啲雲層散咗咧，就可以清晰睇到咯。咁而家呢度係2320米，係啦。咁呢度而家好陽光，可以打卡影下相。我錄影太靚啦！依家講嘢啊，講嘢啊！講嘢啊！係啊，有好多種咧，加埋支旗咧，再配合雪山同埋有啲雀飛過嚟咧，好似童話世界咁啊！呢個 Magic 應該唔係成日有，所以好好彩，應該今年行運啊！旗都係一個福地啦，係啊！我經過呢啲咧，我好驚部電話跌落。勁 dream 啊！成件事。
呢個 plan 好靚。你啲頭髮唔係好飄逸啫喎，但係。拍緊片。呢度搭纜車呢條路。呢個人工湖。似鬼列車。咁而家就食下嘢先。大嗰嚿。哦，佢添。佢心屌咁撚小狗也不屌喎。呢個好好食喎佢話，係嘛？一粒翻去做手術。少女峰附近。瑞士嘅空氣。唔知幾多。前面呢度見到車站咁就翻去。買咗隻瑞士錶。咁喺呢間鋪咧，發現有瑞士本土製造錶叫做 Joe 咁樣，就229法郎買咗一隻，咁就即時佩戴啦嚇。咁啡色呢個錶帶，綠色錶面，咁就都幾襯嘅，係啦。OK， 係咁啦。瑞士錶現在擁有啊！ Yes. 你一次啱嗰句啊！瑞士錶現在擁有。咁啊，而家搭呢部64號翻去 Grand 度，係啦。好車啊！OK，thank you。OK。咁我最後一日留喺瑞士，咁就等埋個日落，睇埋個日照金山，係啊，等個日落。咁個山會變金黃色，睇下等唔等到啊！